Hello，又係我啦。我哋今日玩一隻叫做幫鳥兒解凍衫啊。咁一、二都有㗎。咁你自己上翻439嗰度揾一下439。開始遊戲啦，我哋事不宜遲。喂，得啦。喂，使唔使攞咁耐啊？咁既然玩唔到，我哋就玩第二個。咦，玩到喎！咁等一等。咁我可能會剪咗佢啦。撈緊。咁我就唔剪啦。咁我哋就試玩幾關啦，幾關。咁點解我呢日上晝都冇拍過片呢？今日嘅上晝，咁就係因為人都要休息㗎啦，係咪先？咁我咪今朝早休息嗰陣咯。咩嚟㗎？應急評論。今天剛放學就打開電腦，開始玩這部好似遊戲，太好玩了！我的書友就爆發了，你們的小宇宙爆發了嗎？通關了嗎？再講。咁我就 cut 咗佢先啦。Hello 啊，咁我哋繼續啦。咁大家見到嘅話呢，就都知道我喺度玩嘅三個殺。咁點解呢？啱啱嗰個鳥兒解凍呢，我發覺呢，原來有少少撈唔到嘅。咁我哋就開始玩啦，呢個新嘅遊戲。咁我哋就新手賽先啦。咁就5人收手啦。好啦，睇下有咩，快速加入啦！我哋唔好等咁多啦。準備，開始啦嘛？開始啦！等待主公選將。咁呢條片如果耐嘅話呢，我可能會分幾段片，我就係忠臣啦。咁我揀咩好啊？曹操啊！就揀到呢個嘅啫嘛。咁我哋開始啦。咁我哋我哋係忠臣啦，咁就要幫呢個主公，咁就要保護呢個主公㗎，係唔可以打佢㗎。咁係要幫佢殺晒其他嘅3個人啦。玩法就係嗰個殺棋。殺！咁就佢同你距離1嘅同一個人呢，就可以係殺，選擇用一張牌叫做殺攻擊佢啦。然後一定要距離1嘅，唔係嘅話就唔得。咁呢，我哋就冇牌喎，得返1張。咁係啦，同平時嗰啲卡牌遊戲都好啦，都好似嘅。咁如果我哋有4隻血啦，取消冇。咁有4隻血啦，全部冇晒就會死啦。咁主公都一樣，咁我哋就要保護主公。咁我哋就有個技能呢，係可以，我哋個技能當呢個曹操呢，當曹操受到1點傷害呢，就可以用一招叫做紅唔知咩紅啦。咁就係可以拎到
拎到扣你嗰滴血嗰張卡㗎。五湖碰燈，哈哈！無懈可擊喎，佢拎咗。哇！我要拎鑽石斧啊！俾主公拎咗，好慘啊！勒布斯水係咪咧？唔知咁係咪點讀？係咪咁讀啊？咁我今日可能會再出媽媽級嘅系列啦。咁因為之前嗰個我就鏟咗，因為冇咗第一集。咁我哋睇下點啦。哇！正喎，正喎，正喎，正喎！拎翻兩張牌。用呢個先。我梗係要打呢個啦，唔通打主公咩？你都。我覺得主公一定閃到咯。無懈可擊，搞錯。呵！閃我知㗎啦，主公。殺。咁如果我哋用土嘅話咧，就可以加翻自己一滴血㗎。咁人哋咧，如果死嘅話咧，佢就會打一個話譬如話佢啦，咁就會打住將呢個字啦，sorry，結束。咁就會打呢個名啦，然後就話佢冇晒血，要向你求助咁㗎。咁我哋咯喎，咁自己管好自己先啦。咁我哋主公死咗都會贏㗎，唔係輸，唔係贏。好似冇乜好介紹喎，慢慢睇我哋打。如果你哋冇睇我之前嘅奧拉村嘅話咧，我話10個人訂閱就可能會有一個活動啦。咁你哋自己訂唔訂閱一件事啦。咁我而家係冇訂閱㗎，但係我啲片咧就唔知點解係勁多人睇咯。我只係擺咗2日啦，已經有70幾個人啦，70幾個人睇過。我哋主公攻擊佢，我殺你啊！耶！拜拜。咁我哋就慢慢開始啦。咁我哋其實係可以放呢啲㗎。咩事啊？突襲！喂！搞錯啊！拎晒嗰啲牌喎。搞錯。將紅圖我好慘喎！我用咗呢個，不過我算啦，好似係遲咗1次。喂，鬼救你啊！我哋唔救你啊！咁我哋就將8分4，就嚟9分鐘㗎啦。咁我哋下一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